我好中意我而家呢個嘅狀態，我會學好多嘅嘢，去亦都知道自己想得到啲咩嘢，我會有勇氣去我嘅夢想去出發。選擇去生活而唔係生存咯。我而家嘅生活就係除咗做嘢之外，我學好多嘅嘢。我會以前我唔中意學嘢嘅，只不過而家我唔知點解我好中意學嘢。以前我游水游得好難睇，我當自己識咗咁就算。我而家特登去揾老師去學翻靚，即係真係一啲靚嘅姿勢。又去試下打 boxing，亦都去中意去行山。因為我發覺原來你每學一樣嘢，你個眼界開咗好多，俾某一啲嘢震撼到啊！你唔係再係每日見住一啲好熟悉嘅嘢，咁反而我去拎翻呢個狀態去工作嘅時候，我對嗰個工作更加有熱情咯。咁所以我幾中意而家呢個活在當下呢個狀態。咁所以我發覺愛自己係應該享受自己嘅過程。